大家好，小鐵到今日小鐵咧會介紹之前媽咪咧喺日本買俾我嘅火車，今日先收到。我哋呢個日本應該可活動車，因為我唔識睇日文，3歲以上先好玩嘅。OK，睇唔明啦。東區日本嘅列車。小型用品唔好食嘅，OK收到。而家先開貨啊！呢架東京 J 應該我之前揾過資料，已經退役咗㗎啦。呢部呢個係日本 JR 列車。入面啲凳咧比 Timey 影嗰啲靚啲啦，不過有啲冇顏色單純。呢個都係我第一架坐嘅日本列車。後面嗰啲嘅話都睇唔明啦。呢個呢啲轆咧話應該 Tomica 嗰啲一架好鬼大架嘅車，有2條坑嘅，跟住就可以應該2線一齊通行。之後買一個先，買一個路軌先。路軌嘅話，我真係唔知喺邊度買，應該係湯玩具站度啦。呢個就係應該嗰個緊急逃生或者轉去第2架車廂嘅出口啦。駕駛室燈，跟住下面應該呢啲應該嗱喇叭嚟嘅，OK 係喇叭。啲窗嘅話睇落嚟咧，好似冇，其實係有嘅。煞車器都一般啦，跟住呢度咧有個拖卡嘅，不過咧係唔甩嘅，同 Timey 唔似，不過 Timey 可以掹得開，呢個就唔掹得開。呢條片咧就暫時介紹到咁多啦，祝大家鍾意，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唔該晒。